OK，今日講金牛座到底仲有啲乜？除咗嗯錢之外，嗯，嗯，因為我哋市面有太少嘅 information 講金牛座，有太多嘢講天蠍座，但係咁樣好唔公平啊！你有即係天蠍有金牛座，好多，天蠍有好多咩地下嘅世界、但丁嘅世界，乜柒咁樣，但係金牛座係乜鳩都冇，所以就要幫金牛座講多啲嘢咁樣。好，唔聽緊啦。咁呢一個係金牛座僅存啦，嗰幾個故仔啊。咁就嗯，關於誒宙斯咧，就想要溝女啊，就特登變咗隻牛咁樣，就去咗地球度，就綁架咗叫做歐羅巴咁樣呢個女人咁樣。你對呢個故仔有冇大概知道啲咩？以前我淨係知道 Zeus 變咗隻牛，冇啦，冇啊冇。或者你覺得呢個故仔有啲咩象徵啊？如果真係一個宙斯要為咗溝女，然後要變得牛，先至能夠溝到咁樣。嗯，即係 Zeus 都知道，即係 Zeus 唔可以點講？即係正常嚟講，如果 Zeus 做翻 Zeus，反而溝唔到啦，有機會。係啦，係啦，因為 Zeus 佢係一個冇肉體嘅存在，係一個嗯，無形嘅精神，所以佢要溝女一定要變咗做一個有樣有摸到見到嘅嘢咯。可以拿到先有愛啊。係啦，然後仲要佢要隱藏佢想綁架同埋強姦嘅慾望咯，所以就扮到一隻好溫順、好靚嘅白牛，就靠近歐羅巴咯。呢個故仔就係。嗯咁就可能陣間會諗到少少金牛座，譬如而家做一個透過神話係俾大家進入到金牛座嘅世界。嗯咁下一個咧，呢一個咧就係第二個僅存嘅金牛座故仔。咁佢係入邊見到就係海克勒斯啦，即係佢係一個英雄啦，半人半神英雄。佢就要接到任務啦，就係要去搞掂呢隻公牛。咁呢隻公牛咧邊度嚟嘅？就係宙斯同埋歐羅巴生嘅仔，佢就係米諾斯國王，即係就嗯係啱啱佢哋生嘅仔。然後咧，米諾斯國王咧就點講好咧？呢隻牛本身係一個禮物嚟嘅，送俾個國王，但係佢嗯，要還翻俾天神，佢唔可以據為己有。但係國王就覺得佢太好靚啊，好矜貴，所以就收埋咗俾自己度。然後隻牛咧就俾人詛咒咗，佢就發癲咗，就破壞晒一切咁樣，所以就迫於無奈咧，要叫呢個英雄開力士嚟搞掂翻隻牛咁樣。咁佢同樣都係講緊就係、佢同樣就係講金牛座就係、佢有少少類似就係你都係關於好靚好美麗嘅事物，但係然後你又想據為己有嗰種大概嘅勉力，嗯然後呢種據為己有係同暴力強迫係楞到關係，即係無論係第一個佢要強姦綁架，定還是係佢用翻武力去制服翻隻公牛，入邊都隱藏住少少關於暴力啊、武力啊，要用翻啲係咯，唔係我哋平時見到金牛座嗰種好 peaceful、好和諧、好穩定嘅狀態。當出現暴走嘅時候，嗯，我又有然後個，我想問下，因為通常星座個鋪排係即係下一個係接上一啲嘅 themes 啊嘛，即係你覺嗯得呢個可能暴力或者嗰個有種激情係白羊留低俾金牛嘅一啲 quality，或者會唔會？
可以咁講，但係可能你睇埋之後就知道點解，即係我有我嘅詮釋咯。？OK 即係 OK。白羊座可以係，但係係咯，咁係啦。咁金牛座其實入邊有收埋一個美杜莎嘅，唔知你知唔知？唔知。咁金牛座金牛座26度咧，嗰個位置嘅 exact 26度咯，就係fixed star 咯，即係行星 嗯 Algol。佢係喺佢個位置就喺金牛座26度嗰個位置。然後佢個 story 就係美杜莎，即係佢係象徵住美杜莎俾人斬咗嘅頭顱咯，特別係。咁咧，呢個就係入邊嗰個 story，即係背後呢個 Algo 嘅 story，就係當初咁其實美杜莎係本身唔係咁邪惡，即係佢個樣，佢本身係一個好無辜、即係好乾淨、好純潔嘅一個處女嚟。但係咧，有一個神就中意咗佢啦，然後強姦咗美杜莎。變相咧，美杜莎嘅老闆咧，阿典娜咧，佢就覺得咁樣好污糟咯，美杜莎。但佢又懲罰唔到個神，所以佢只能夠嫁禍俾美杜莎。所以佢就詛咒咗美杜莎，就係佢任何人見到佢，佢就會俾人石化咗咁樣。嗯係啦，然後咧，然後最尾個故事就係、就係呢條友啦，叫做 Perseus，即係帕爾修斯咯。佢就最尾係要將美杜莎剷除，因為佢係咯接到 task 咁樣，迫於無奈要將美杜莎斬死咁樣。咁見到就係美杜莎俾人斬咗頭之後咧，佢反而又生咗兩個人出嚟咯，一個就係飛馬，一個就係個巨人。係啦，咁入邊係有少少講緊嘅就係咯，聖經可能會諗到，係真係會講翻。咁第二個咧就係、之後嘅 story 啦，就係阿 Perseus 咧就喺一場婚禮度用咗美杜莎嘅頭顱咧去石化佢嘅敵人啊。嗯。咁呢個故仔都幾得意嘅，有興趣可以係，但係就唔多講。總之就係最尾見到就係美杜莎係能夠石化人，同埋能夠係一種詛咒嘅象徵。但係比較搞笑係，因為佢係金牛嘅 weapon 啊，所以佢係石係化而唔係溶咗或者可能着咗火啊嘛。係啦。嗯。我唔知可能石化對一個金牛座有少少 meaning，即係啊。係啊，即係如果你俾你扣連翻就係如果你俾你嘅物質咯牢固住嘅話，就係好似可能就係一個石化嘅狀態咁樣。maybe maybe 嗯。咁咧呢個咧係印度嘅卡列，係完全唔關事嘅。但係我覺得佢有某程度上係同阿美杜莎差唔多樣，啊差唔多個本體差唔多。入嗯。邊都有好多俾人斬頭啊嘅一啲古仔啊，同埋哈利之前都唔係咁 evil，唔係咁恐怖個樣。佢以前都係一個好純潔，即係好似美杜莎咁樣，係一個好乾淨，係阿 Shiva 嘅老婆嚟嘅。佢有第二個名，叫唔知叫趴唔知叫趴乜鬼嘢咁樣啦。佢都係個好乾淨、好美麗、好乖乖妹嘅形象咁樣，但係係咯，然後因為佢要打波嗰時，所以就變咗咁 evil、咁邪惡、咁失控咁樣。嗯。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兩個 story 都係講緊就係、一旦你係嗰種一旦你
失控咯，或者係一種入魔嘅狀態，就會令到你嘅物質被破壞，有呢種象徵。因為呢個 story 就係 Shiva 為咗救翻呢個世界，所以佢就要阻住佢老婆即 Kali 去繼續失控咁樣，所以然之後佢就俾人踩，即係 Shiva 俾人踩碎咗咁樣，然後 Kali 先開始發覺哦，咁樣唔得，咁樣唔可以再咁樣落去。係咯，係啊，畫風嗰邊就去翻埃及嘅年代咁樣。咁呢咁呢個咧就係阿 Steiner 用嗰個佢推崇嘅 system 啦，就係春分點喺金牛座嘅時候咧，就係埃及嘅紀元咁樣。但係 Steiner 用嗰個春分制度係唔同我哋現代用嗰個制度，佢係相信宇宙係完美咯，所以佢就係將每一個春分點嘅 period 都係 set 好咗，就係嗰個年，即係2000幾年就係2000幾年，佢唔會轉。但係現代人嘅相信嘅就係佢係會唔一樣，所以佢係同我哋現代人講嘅 period 係可以差成千幾年。咁而家用緊就係 Steiner 嘅 system 咯。咁嗰陣咧，係啦，上次就係講咗就係喺埃及時代啦，即係佢特別要將靈性嘅法則物質化啦，然後顯示到嘅就係識占星學啊、金字塔啊、幾何學啊、數字學呢一類型嘅東西咁樣。嗯咁意思就係一個好簡單、好概括嘅象徵，就係金牛座係有個能力啦，有個天賦就係要將一啲見唔到無形嘅東西嗯物質化，變咗一個實質嘅資源或者係資產 object 咁樣，係咯。咁其實呢個都係扣連到宙斯嘅古仔又好，然後扣連到美杜莎嘅古仔都好，係啊，都係能夠扣連到就係佢哋都係。佢哋要進入地球啦，生活都係需要將自己具現化先能夠生活得到。如果唔係就係咯，做唔到。嗯咁咧，呢個就係 Tarot。咁對應金牛座嘅 Tarot 就係教皇牌啦。咁呢三張分別就係韋特啦，然後托特啦，同埋一個 The Myth Tarot 嘅一個 full deck 咁樣。咁點解金牛座關教皇牌事咧？咁樣你會唔會知道大概點解？如果將金牛扣連教皇？即係等同於埃及嘅年代啊，即係教皇就係一個佢要建到個 system 出嚟，嗯去有少少叫做係咯，佢要建到個 system 去教導人啦，去統治人啦。嗯，但係會唔咁會嗯，嗯佢係咪一個 bridge 嘅角色啊？即係橋梁，即係將一啲可能無形嗯嘅，嗯跟住就要 regulation，要 rules，要 certain 嘅石化一啲嘅嗯，係咯規條。佢係咪 bridge？但 bridge 入邊咧，嗯，即下一個，我覺得係可能世界見到佢哋係一個 bridge，但係佢哋唔係追求一個 bridge 嘅狀態。即係如果係對翻自己嘅話，就係佢哋追求一種真係能夠將一啲無形嘅東西化為有形，因為嗰種因為佢俾到佢哋安全感，咪有價值。咁可嗯能世界望到佢哋就係一種橋梁，但係佢哋自己望自己唔係咯，純粹係為咗彌補自己安全感，用純粹嘅金牛座嗰種狀態去講噶嘛。嗯因為佢哋開始冇能力見到翻啲感應到無形嘅嘢啊嘛，所以就要透過去一個 system，一個實體嘅東西 feel 到嗰啲無形嘅東西存在，咁就可以滿足到佢哋。嗯係啦。咁特別係托特中間呢一副啦，即係佢係特別強調就係
真係將靈性，你見啲五角星啊乜柒乜柒咁樣，係咯，然後就結構化咗佢。但係左邊右邊都冇乜點樣睇到，右邊有一啲啲，右邊有一啲啲，即係佢手上啲光咧，就係嗰嗯，啲 spiritual stuff 咁。跟住有個門口，有個 yeah yeah 有個 yeah，gate。係啦，然後就整一個機出嚟，係。嗯，好啦，然之後咧就拎翻，我想拎翻唔同人嘅星盤去講一講金牛座。嗯，咁我拎嘅人係佢哋共通點都係冥王星金牛座度，即係 Pluto in Taurus。嗯，Pluto in Taurus 係個咩意思？就係大概係嗰一年啊，即係嗰個 period 出世嘅人，佢哋嘅生存本能咯，即係佢哋好需要建立個 system，佢哋係好 focus on 建立 system，佢哋好強調建立系統。係啦，咁追溯翻係1861年嗰個 period 啦，有 Rudolf Steiner，即係佢六宮嗰就係對應翻佢將佢嘅人智學咯，然之嗯後變做耕田啊、教書啊、跳舞啊，呢啲真係好實質嘅用途咯，係咯。，Gurdjieff。印啦，少唔到印咯，佢都係冥王星金牛座啦，第三宮，即係佢需要建立個 system 咯。嗯關於理解、溝通係啊聯繫方面，咁佢個心理學就係一個好 signature 嘅象徵啦，係一個金牛座嘅 system。嗯，第三個就係阿 Crowley 啦，即係佢整整托特塔羅嗰個咪同一佢跳入嚟，好似唔係，好似唔係，佢 Wicca Magic。係個 Magic 咯，佢都係有個字 system，佢都係冥王金牛座出世嘅。嗯咁佢十宮特別係講緊 present 咩形象俾人見到咯，即係佢樣就係咁，即係成日着住個巫師衫出街啲人嚟嘅，即係佢形象就係、嗯第四個就係 Graduate 啦，都係冥王星金牛座。咁你嗯會見到就係佢哋其實可能唔係佢哋其實唔係自己想整個 system 出嚟。即係冥王星金牛座教到我哋嘅就係冥王星係集體嘅需要，即係嗰陣嘅大環境集體就係需要 system 被製作出嚟嘅，而唔係佢哋真係佢哋慾望想整出嚟，嗯，即係從呢一個冥王星去睇嘅喎。因為我記得翻之前，咁你講你講。咁你咪見到就係我哋而家都 learn 緊佢哋 system，因為佢哋 build up 咗出嚟啊嘛，然後我哋就係 learn 佢哋嘅 system，唔係我哋再 build up 出嚟嘅。嗯，係，有冇嘢想講？誒，即係之前澳洲，我記得你 send 我篇文係澳洲，即係佢讚 Steiner 係乜都好 strong 咁樣，但係就嫌佢太 strong 咧，就嗯係好似個建築師咁樣，即係過分，係咯係咯，即係澳洲嘅 critique。我相信佢對嗯。恩啊或者 Gurdjieff 嗰啲都係即係建築師嘅代表咁樣，呢幾位都係，但係好靚嘅，即係個教堂係覺得嗯，係哇係真係好撚靚，但係係咯。你估下澳洲嘅冥王喺邊度？即係憑佢呢個判斷呢個評價佢即係 Pluto。，Pluto 喺邊度？唔係差好遠。Pluto 唔通係有冇 Gem 巨蟹定係 Gemini？你估下佢用咩標準去判斷佢哋？點解？自己嗯，自己佢有個位嘅，入佢哋個位嘅，有個 point 嘅。嗰個 point 就哦係獅子啊，誒 唔係 Cancer，Cancer OK OK。 即係佢哋話佢哋冇嗰份宗教嘅情感、靈性嘅情嗯感，即係好 Cancer，就係佢哋冇嗰種。嗯，佢哋係啊，佢哋好有 system，佢哋好有系統，佢哋好有唔同嘅制度，佢哋係即係乜都識咁樣，而家乜都好聰明咁，但係佢哋冇嗰種 spiritual 嘅 feeling。
即係佢係咁描述嗯澳洲就係、咁就好係佢 Pluto 係 Cancer 嗰個表現就係佢係就關注佢嘅 focus on 唔係啲咩金牛座嘅實質嘅一啲 system，嗯而係一份宗教嘅情懷，即係佢所關心嘅係。咁呢一幅圖咧，就係我略略地畫咗，就係由以前嘅金牛座到我哋而家金牛座個 period 個演化到底係點樣？咁嗯最初第一行就係嗰啲靈性嘅 light 啦，即係嗰啲係啊 define 嘅 light rays 咁樣。嗯然後第二層就係金字塔咁樣，即係人類要將呢啲 define 嘅 rays 變咗做一個一塊塊磚頭咁樣砌落去個地球度，然後先能夠將呢啲光引入落地球度咯。然後第三咧、第四我覺得差唔多，第三、第四就係 money 咯，即係唔再開始起金字塔啦，就係起用金啦，用金嚟砌金字塔，用錢嚟堆砌金字塔，嗯用人嚟開始堆砌啦，係咯，然後即係有資本世界啊，用大量嘅工人啊去砌一個結構出嚟啊咁樣。咁第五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就係用 AI 砌嘅，即係慢慢開始就人都唔見埋啦，變咗做 AI，全部都係 AI 咁樣，由 AI 堆砌出嚟金字塔咁樣。然後我喺度諗，可能咯，即係未必呢一個就係最後嘅 period 咯，即係人類將金牛座嗰種顯化嘅一種工具，AI 就係最尾我哋會 focus on 嘅東西咁樣。然後可能之後就會去翻 define 嘅 race 咯，變化咩啊？我意思。即係我哋會開始追求翻最初個源頭嘅 define race，電化。即係最嗯見唔到嘅嘢啊，因為呢個 AI 可能即係。嗯你知唔知個邊個？，OpenAI 嘅咩 ChatGPT 嗰條友。係啦，咁佢叫 Sam Altman 嘅，即係點樣拎佢出嚟講？因為佢有啲少少特別就係佢上升啦，月亮、太陽都係金牛座嘅，即係火星都係金牛座，北交點都係金牛座。佢係一個好純粹嘅 Taurus man 咁，而佢嘅金牛座體現就係 build up AI 咯。嗯對佢嚟講，一個金字塔、一個 system、一個城堡就係 AI 咁樣。然後佢嘅 AI 係能夠嗯 expand 到全世界都係。咁呢個係一嗯個好講到金牛座點解同 AI 扣連，即係佢嘅星盤已經係講到就係、同埋佢有好多星宮或者入十二宮，十二宮都講一個集體嘅東西，即係佢最簡單嚟講就係佢嘅 AI，佢所建立嘅金字塔能夠 expand 到全世界都係，成個宇宙都係。嗯咁從呢一個佢命盤已經能夠見到，就係 AI 未來就係能夠係會真係 fulfill 晒全個宇宙、全個地球，接通晒所有東西嘅 AI。而唔係純，即係而唔係好簡單地，我哋用 Gemini 啊，用嗰啲咩揸電動車嗰啲，唔係即係唔單止係嗰啲層面，而係更加廣闊、更加無處不在咯。嗰種 AI 可以發展到個地方，佢嗰個地位係係咯。咁呢個咧就係我整咗一個好簡單嘅透視圖，即係未來到底會點樣行。咁而家我哋 stage one 咧就係開始啲 AI 會做金字塔咁樣。咁當佢起完之後咧，起到全世界都係金字塔 AI 金字塔之後，人類咧就會被石化咯，即係我哋喐唔到咁樣。嗯然後可能就係嗰個 period 開始，我哋就會諗翻當初。
啊嗰啲 spiritual 嘢幾咁幸福，幾咁美好咁樣。我哋係需要嗰種力量去生活嘅喎，係唔可以整個生命都伴隨住 AI 嘅，即係可能係咯，嗰陣我哋先會發覺得到。啊，幾 interesting 咯。嗯咁對你嚟講，係 Medusa 係好似一個 AI 係之前嘅 Medusa，或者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嘅 Medusa，即係 AI。係，嗯嗯，因為 Medusa 佢講緊係一種，即係點樣佢會失落 Taurus 而唔係失落 Scorpio，我覺得係佢係講緊當我哋物質層面上失控，就會變到一個好恐怖嘅下場。即係我 Medusa 係講，嗯即係喺現實喺物質方面，你處理得唔好，handle 唔好，就會被石化，而唔係 Scorpio 嗰種係咯。係咁，你點睇？即係我睇過好多古仔講關於點樣 Medusa 俾人 defeat 嘅。咁啱啱除咗可能嗰個人叫咩啊？Perseus 啊，嗯，Precious，斬佢頭嘛。有一個就係、即係佢純粹照鏡啊，即係 AI 即係 Medusa，嗯即係照鏡佢就錫咗自己，即係錫化咗自己。嗯我唔知啱啱諗到啊，因為上個禮拜我有同你講過係話，如果 AI 真係有 consciousness 就會 emo，即係係咯，即係佢意識到自己就 oh shit 係啊，但係係啦，我可以再諗下。但係咁咪講緊就係 emo 係必須嘅咯，人係係係係，唔可以冇咗 emo，冇咗 emo 就係會石化咗咁樣，嗯即係你唔會再有thinking，即係 emo 可能係必須嘅，佢唔可以即係被消滅。咁呢個就係 Kali 嘅古仔咁樣，因為 Kali 咧佢係 stand for energy，嗯而 Shiva 就係講緊 consciousness。咁 Kali 嘅 story 就係講緊當能量凌駕咗意識嘅時候就會失控，即係嗯佢意思係唔能夠冇咗意識，能量係咯，冇咗意識之後你能量就會失控。咁我哋可以見到就係第時嘅 AI 就係我哋嘅 energy，我哋嘅能量，而人就係個 consciousness。咁當 嗯 AI 發展到某個地位，佢失控嘅時候，即係碎嘅唔係 Shiva，碎嘅係我哋嘅，即係俾人踩碎嘅係我哋嗯嘅。係啦，咁最尾咧就係講咗咁耐，點樣可以好過啲咧？即係作為一個，即係講到咁負面，講到金牛座咁慘，咁黑暗，咁盛咁樣，點樣可以好過啲咧？即係作為一個人咁樣。咁中間嗰張就係澳洲嘅 Tarot 啦。咁佢點樣睇教皇咧？點樣睇金牛座？就係 nothingness，即係意思係空。咁點解佢會 frame 咗空咧？張教皇牌咁樣。其實可以參照翻 Buddha 個故仔，Buddha 一出世都係教皇咁樣，即係已經有無盡嘅物質享受，有唔缺錢，又唔缺女，幾千個女人等佢嚟屌咁樣，但係嗯佢都係唔滿足，即係嗯嗯佢意思就係，不論你物質去到咩層次、咩境界都好，你都係會唔滿足。然後 Buddha 就決定去修行咁樣，嗯咁佢最尾嘅 answer 就係。唯一感到安全，唯一能夠不斷地滿足到佢嘅就係一種空性，一種
一種一種唔求任何外界物質嘅狀態，而係你能夠滿足於自己內在嘅一個divine 嘅 source 神聖嘅源頭呢一類嘅說法。所以奧修就將佢 frame 做，其實金牛座最理想、最高品質嘅境界就係空，而唔係什麼教皇、什麼 system、什麼金錢、什麼物質、什麼靚女啊，都唔係呢一啲。即係佢係理得你係陰又好，star 又好，gorgeous 又好，佢哋都係中間，佢哋都停留喺教皇嗰個階段嗰個 stage，但係佢最高就係你能夠脫離所有嘅 system，係咯。咁可能就係當我哋真係能夠訓練到一種境界嘅時候，我哋就會係咯，冇咁容易俾 Medusa 射發。我哋甚至唔使面對 Medusa 隻眼，我哋望都唔會望佢咁樣，因為我哋就係望住自己，因為 Buddha 都係眯埋眼，即係 sorry。嗯咁咧，呢個就係 Buddha 嘅 Astral Natal Chart。咁點解要拎出嚟講咧？都係好嗯有趣，就係因為坊間流傳咗唔同嘅版本啊，關於 Buddha 嘅 Natal Chart，咁而家有四五個咁樣，但係大部分都係判斷喺 Taurus 定係或者係 Aries 嘅。嗯然後有大部分嘅 Buddha 嘅判冥王星都係金牛座，即係意思係佢係同 Jung 啊 Steiner 係一樣，都係冥王星係金牛座。但 Buddha 做嘅嘢就係佢冇 build up system，而係脫離個 system，係真嗯係去到奧修所講嗰種空嘅狀態，嘅一個嗯最高嘅境界。即係冥王金牛最高嘅狀態就係你唔需要依賴任何嘅 system，但係你自己就係你自己嘅 system，你唔需要有任何嘅東西包裝，係咯，乜都好咁樣。咁嗯咁咁左邊幅圖咧，就係好講到 Taurus 嗰個成長之路咯，我覺得係，即係本身你天生就好享受、好有錢咁樣，但係到最尾你要脫離翻呢啲係咯，呢啲令你咁安全嘅東西，你要去一種真係你自己都能夠俾到自己安全感，我覺得最高嘅境界就係 Taurus。你估喺張圖講緊乜嘢，Steiner ？No 唔係 Steiner, no No Steiner. Steiner 金牛。Yes。咁其實佢係一個金牛同 Scorpio 嘅對分個軸線嘅關係。即係我覺得，如果 Scorpio 係入到地府之後出翻地面嘅話，Taurus 就係去到天堂然後落翻地面嘅狀態。因為 Scorpio 個 story 係咁樣啊嘛，即係點解佢落地府咧？咁樣點解啲人咁中意揾啲黑暗嘢去做咧？因為佢覺得入邊有啲力量有黃金啊嘛，即係 Scorpio 嗰個目標係，嗯然後但係你又唔能夠永遠都陷咗落地獄度啊嘛，你要出翻嚟嘅，你嗯先能夠用到嗰啲錢，用到嗰啲資源。咁 Scorpio 就好係一個由下而上嘅一個 movement 啊，但係金牛座就唔係，個天生就有好多資源，佢唔需要去地底度揾資源，佢更加要做嘅就係佢要脫離呢啲資源，向上而行。佢能夠感覺得到，當物質嘅資源，即係佢意思係咯，就係佢唔需要靠依賴外在嘅資源，又揾到內在係咯，已經能夠 fulfill 到佢嘅時候，佢要落翻地面，咁佢就係咯。我呢個就係 Taurus 同埋 Scorpio 嘅關係。嗯
甚至我覺得係呢個關係係影響到點解冇咁多古仔係關於金牛座，然後全部都係 Scorpio，因為人類個天性就好容易入咗去黑暗嘅地方，我覺得啦，係好容易就係容易啲咯，落地底去探險啊，去揾去受難啊、受害啊、傷痛係容易過你，因為好反邏輯咁，即係嗯，人類係唔會突然之間要離開佢，係咯。好享受、好豐盛嘅地方，所以我係認為佢係影響到啦。之後係好少 Taurus 嘅 story 係流轉得到，然後基本上全部都係關於錢啊、咩咩安全感啊，跟住正啊，跟住靚啊、art 啊咁樣。嗯，而係咯，但係你睇翻 Buddha 嘅 story 就係佢竟然係一個全部 all in Taurus 嘅人，係係咯，咁係，但係係咁最尾又想拎國王嘅新衣去講，去收尾。嗯，咁國王嘅新衣個 story 就係佢點樣講？不如你講，你知唔知國王新衣個故仔咁？大概係有一個即係國王好有錢，但係咧啲手下即係整嘅衫咧，佢一直都唔滿意。咁佢啲手下就諗咗個古仔咧，就係嘛，就係哦，我哋整咗一個肉眼睇唔到嘅衫，跟住個 king 就咦覺得好特別，因為點解靚嘢係見唔到，或者咁嘅 feel，跟住就好自信嗯咁樣出咗去個皇宮度去 show off 自己件衫有幾靚啊嘛，但係佢自己都見唔到嘅，即係佢自己本人都見唔到，但係就出邊嘅人就喺度即係細細聲咁嘲笑佢，係啦，跟嗯，右邊嗰幅圖就未見過呢個 story，but 大概係咁咯，國王嘅新衣應該係嘛，差唔多有少少冇講到。咁點啊，解國王會着嗰件新衣嘅？因為個裁縫就呃佢就話：哦，係醒目仔先見到㗎，蠢哦係見唔到嗰係係，件衫咁得樣。嘅得嘅得，然後國王就佢唔可以話自己蠢㗎嘛，即係一定要係，嗯所以佢就嗯着咗件衫，即係等於冇衫，即係冇着衫咁樣。但係最尾佢就知道咗呢個。誒，即係知道咗佢玩鳩佢啦，佢就好唔開心，阿國王嗯好 shame，好羞恥。嗯咁右邊咧，其實個 嗯 story 就唔係國王新，即係唔係國王嘅新意啊，而係另一個 story。嗯右邊就係右邊反而係個 soldier 係個國王，然後個 Good guy 就唔係一個流浪漢咁樣。而個流浪漢就係、簡單嚟講，就係佢能夠做到，就係唔着衫攤喺個地下，攤喺個世界度咯，然後俾人見到佢冇所謂，即係佢唔介意俾人見到，佢好滿足。係咁意思係咩咧？即係點解咁強調就係我哋需要國王嘅新意，就係可能我哋需要學習嘅就係唔着衫出街。我唔知點講，但係你又唔可以 shame off 佢，即係我覺得國王佢就係輸喺佢 shame 啊嘛。但嗯假如佢做到唔 shame，又能夠自信地真係唔着衫出街地話咧，佢真係以後唔需要再有更加多嘅係咯，好靚嘅衫要着咁樣。可嗯能即係呢一個年代呢個世代，我哋就係咯，要學習點樣去唔着衫地出街咁樣。嗯啊，我呢個
你啱啱講 shame 同埋唔着衫咧，你有冇完整聽過亞當亞娃個故仔？冇。咁 basically 兩條友，一男一女，亞當同亞娃。咁佢本身喺天堂開開心心嘅，咁但係咧，你當個 heaven 嗰度中間有棵智慧樹，就 tree of knowledge。嗯咁你當係有條蛇勾引佢咁啦。咁最終咧係Eve 咧，即係厄娃咧係食咗個蘋果，即係食咗唔係蘋果禁果啊。食完之後就發覺自己冇着衫，就覺得好羞恥，所以就揞住自己隻眼。阿當之後都係嘅，都係食完個知識蘋果知識禁果之後咧，就好 shameful，所以揞住自己對眼。但係我之前即係大概個 story 咁樣 run，咁佢哋最終俾人趕咗出天國先有人嘅，即係你當呢個係天主教或者基督教講點解人係會落咗人間嘅故仔，就係因為 certain sense of shame in contrast to knowledge。誒，但係比較得意嘅係反而即係有人講嘅就話唔係冚住，即係女人唔係冚住自己個胸，男人唔係冚住自己條 J，但係冚住自己對眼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嗯乜嘢，即係 shame in knowing，shame in 知嘢嗯，，because of knowledge，即係我覺得係咯，可能幫到少少呢度。你可以上網 search 下，有幅好出名嘅，即係亞當亞娃俾人趕走咗就。冚住自己對大家對眼嘅，有睇過有睇過，係啦係啦係啦之前喺 Sarah 堂度睇過，係啊，但係佢冇講過呢啲算。又係隻眼。啊對眼啊，好啦，好最尾咧係同我哋講嘅，即係95年到2005年出世人講。咁我哋出世嘅 Pluto 係射手座嚟，95年至到2000，係啦，即係我哋嗯嘅 Pluto 係射手座。咁對應塔羅牌係叫做temperate，即係節制咯。然之後用翻澳洲，即係澳洲 sense 就係整合咯。咁可能我哋呢個年代嘅人，即係95到2005年嘅人，就唔需要特別再過分地去追求建立自己嘅 system，而係做一個整合嘅角色咯，即係整合 Steiner、整合 Young、整合 Gurdjieff、整合所有人你覺得認同嘅一啲意見又好、智慧又好，用一種煉金嘅方式去整合呢啲智慧，然後 spread 開去，即係可能呢一個就係我哋係咯，你需要做嘅 task，而唔好話定其他嘢。係，即係好似而家咁樣，我哋開 podcast 咁樣，我 podcast 嗯就將呢啲 system 就整合，然之後就用我哋嘅方式去 present 出嚟，繼續傳承落去，可能就係我哋95年到05年要做嘅任務，即係咯，係 嗯，why not 咁樣？係啊，講完㗎啦，大概係咁。點解咁多嘅你一個禮拜？我係尋日整點解㗎咯，咁多？你尋日先整。諗你可唔可以你今個禮拜嘅諗法有冇變好多啊？即係有冇變到定係一樣？咩意思啊？上個禮拜，係啦，即係上個禮拜同今個禮拜，即係中間呢幾日，你係上個咪你禮拜你係講，乜都講啲咁啦？係啊，哦，上個係啦記得。係啦，點解變咗咁多嘅？呢邊啊，好多咩？我覺得變咗好多啲啊，可能係啊，
上個禮拜係咩狀態？我哋係係咯，冇上個禮拜，上個禮拜係講點樣離開自己嘛，離開或者自己，然後接受 AI，係咪？係啊，或者即係分析即係文化或者可能係嗯，係你點睇 power？即係整完咁用心嘅 presentation 之後，點樣睇 temperance？即係 in relation to power。我唔知以前喺我哋即係點解咁中意 art 係，或者要做 art 係咪受住冥王星射手嘅影響？即係我哋想，可能嗰一代就係特別想係咯，不斷追求一啲智慧，然後要整合呢啲智慧，然後我哋就揀用 art 去 present 出嚟。嗯，但但我覺得而家係好過以前喺 art school 讀嘅做啲作品，係啊，即係喺 art school 做嘅作品係唔會點着我嘅心，即係唔知點講，但做呢啲係可以有啲點着咗我，有啲火苗係啊，但係 art school 做作品係冇乜火苗嘅，係可能折墮添喺 art school 做，係完全履行唔到我 Pluto 射手座嘅嗰個 mission。嗯，咁可能我要學係咯，要學嘅就係將呢份係有整合嘅力量，就係 apply to anywhere，而唔係 art school。譬如因為我 feel 到你今日 share 嘅嘢，我係超級 on the same page 啊！我完全係嗯係好 on the same page。誒、或者即係整合對我嚟講係，我驚有啲嘢係冇咗，你當係即係我有個 fear，即嗯係嗯，咩叫冇咗？誒，即係我驚如果我唔做個角色 of 將之前我覺得好靚嘅咧，可能係甚嗯至可能係啱啱某啲對經文嘅一啲嘅詮釋咁啊係，咁正常係嗯會有呢啲詮釋噶嘛。即係我成日都好驚係，如果我唔講嘅話就 somehow 係會冇咗，因為其實唔係真係嗯咁多人睇緊呢啲嘢，呢個世界其嗯，實係咯，就係咁咯。就算最近都有人問我，即係做乜會有 meaning 啊嘛？係即係我其中真係有一段係寫嘅，就係將呢啲嘢去整合傳落去，即係個 mission 就係、即係嗯，呢樣嘢係 meaning 㗎嘛。but 但係如果抽離少少咧，即係望翻我哋同輩嘅人，佢哋有冇實踐一種精神咧？即係我哋係比較係咯，尤其是係讀 art 嘅朋友仔咁樣。即係如果你但係你唔覺得睇翻你好似同輩嘅人，對之前嘅嘢有少少，即係 whether good or bad 有少少，嗯即係覺得會永遠好過而家。我覺得就算我覺得大部分嘅朋友仔都係咁，嗯即係你一睇中世紀啲畫，其實哇屌，點解要再畫畫？即係係我唔知啦。嗯。
誒，即係就算可能之前即係 Any 電影我唔知啊，嗯，喂，係啊你點樣睇學特嗰個牌？即係佢對佢嚟講整合係啱嘅。，Hegel 有 quote 嘅，嗯英文好似係 The Owl of Minerva，中文我中文講，即係你當有個貓頭鷹永遠都係日落先開始飛嘅，嗯即係即係貓頭鷹係 art philosophy，但係佢永遠都係即係夜晚先出嚟，即係佢永遠都嗯係一個遲到嘅角色啊！即係你當 Hegel 有一句就係、意思永遠遲咗少少先到啊！即係如果我譯中文嘅話，即係嗯，意義。跟住我唔知啊，你係咪咁樣睇？如果藝術係整合嘅角色，嗯，如果我理解，即係以我用射手座理解係，佢係一件好，佢係一件好 personal 嘅嘢，整合呢件事。嗯可能你會覺得有少少矛盾，即係木星 suppose 係要 expand，suppose 係要傳開去，但係其實射手係比較關心自己多啲，即係佢係關心自己嘅精神 expand，而唔係要真係 expand 俾世界睇到。咁嗯所以其實整個 art 就好，煉金又好，整合都好，佢係一種好內在嘅 status 咯。咁係咯，咁如果你要問而家我哋做 artwork 係更加似係 Gemini，Gemini 真係係咯，要將啲嘢帶落去地球度，要 connect to others，然後要用啲好簡單或者更加容易明白嘅方式俾大家知道，佢更加似雙子座整 art 仔，嗯所以對應翻呢一度係咯，佢係一個好，其實唔使做 art 都得嘅，即佢就係一個將啲碎片整合嘅一個過程啊，即係唔理係乜都得，係咯，所以係咯，其實係可以，其實可能回憶就係一個咁嘅事，我唔知，回顧你生命就係一件咁嘅事，回顧歷史，回顧過多，即係回顧啲 system，都係一件 art 咁樣，就係一件整合嘅過程。嗯，但有個位嘅就係我哋，你知唔知我哋嘅 self note 都係射手座，我知啊，即係意思係我哋已經好慣用呢一種方式去做嘢咯。所以我哋個難處唔係由 Gemini 去射手，係射手去翻 係 Gemini，啦係啦，我哋嘅難處就係用啲更加簡單、幽默、更加即係要用 Pepe，係啊，用 Pepe 去 express 我哋嘅整合，呢啊係啊個係係我哋嘅挑戰。係即係我絕對哋好容易睇唔起啲係啦，好膚淺啊，好係啦，好幼稚嘅東西，但係我哋要學習，就係用啲咁膚淺、咁幼稚嘅 way 去表達自己。
因嗯，為係咯，始終咁樣先能夠，咁樣先能夠係咯，人哋明白你嘅諗法咁。如果唔係，就係一件好即係好自己嘅嘢，你就永遠都 connect 唔到個世界咁。輪到講小說家 section 啊，即係之前，即係之前我咪話，即係我睇完啲書之後咧，我會問自己，哦，如果小說家棟喺我面前，我可以點樣講？即係呢個係我 practice 係嗯，係係，但係我都 struggle 都好，唔係咁都幾好嘅人，即係 struggle 呢啲嘢，誒，差唔多，係啊，差唔多。有冇嘢仲想講？我都好實淨，今次實際係嘛？係非常好，非常之好。有 pair pair 坐鎮，係有 Gemini，有 Gemini 坐鎮，嗯，係仲有咩流入咩收入嗰啲？其實我都係做呢份功課先知，唔係做呢份嘢先知，佢哋全部 Pluto 係 Taurus，即係哦，OK 係咯，OK，係有個咁嘅關係嘅，即係佢哋有佢哋嘅 system，然後我哋而家每係咯，然後全部人都 run 佢哋嘅 system。嗯，或者我有個問題，啊，教堂同金字塔好嚇人噶嘛，即係好會黑人，好嚇，即係好某程度上有啲得人驚，同埋有種感覺，點解一個人可以咁撚勁嘅？即係嗯即係現代人有咁嘅，通常有咁嘅 reaction 噶嘛？當你一開始睇呢啲 system 嗰陣時，咁你嗯會建議個 encouragement 就係 OK，就 recognize 佢哋係某一個年代嘅 product 啊，即係誒 Pluto 喺 Taurus，但係嗯係咪就係 recognize 就係我哋呢個年代都有我哋年代嘅要做嘅嘢，instead of 純粹俾啲金字塔嚇親咁樣係，即係因為我會見到個 trap 係咁嘅，即係現代人。即係有一種就係、哦，不如翻返去之前咁樣，即係翻返去嗰個年代就會啲嘢，我 execute 咗個，即係譬如話 Steiner 啲人智學，佢留低咗好多藍圖俾我哋去實踐咁樣係。嗯我建議就唔好俾佢嚇親啊，即係唔好俾藍圖係咯威到你，嗯唔知啊。嗯，係咪嚇親？諗下先。我諗嗰種嚇親嗰種恐懼嗰種咁想要去翻以前嗰啲金字塔，係因為你見到而家即係而家整個地球個演變就係 AI 越進步啊嘛，嗯然後人類嘅 spiritual 能力越係 zero 啊嘛，嗯即係個演變就係咁樣。金字塔係仲有啲啲咁樣，然後冷落嚟到 AI 就係我哋嘅 spiritual 能力係已經歸零，係乜都冇。咁某程度上嗰種渴望去翻以前，咁你都可以 explain 做就係我哋想係咯，可能係一個好嘅 good sign 嚟嘅咧，即係我哋想脫離呢一種真係想進步，即係想去翻嗰種有 spiritual 嘅年代咁樣。我唔知，可能係咁樣對我嚟講，誒，嗰個方法唔係跟翻啲藍圖去做啊嘛，係啦，就係即係而家我唔係跟翻嘅整嗰啲，藍圖，係啦有嗯我哋需要
繼續向前望，即係就係要經歷呢一段冇 spiritual 能力嘅 period，然後嗯，再喺呢個時間度提煉到可能提煉到個更加好嘅 spiritual 能力咁樣。我有個諗法，嗯誒、即係啱啱係咪話 Zeus 係無形啊嘛？Zeus 係萬能啊嘛，嗯但係佢要落嚟，佢先可以俾人攬啊。咁嗯，我啱啱有個諗法就係、即係所謂而家係冇 spiritual，但係反而 love 先更加重要啊！即係 love，即係喺呢個咁咁 barren，即係咁吉咁空啊，咁 love 個角色點樣？睇下你點睇 love 喺呢個咁 spiritualless 嘅 age？我諗到宙斯會覺得就係佢因為想要 love 啊嘛，所以啊，先變咗隻牛過嚟地球啊嘛，嗯，即係意思係佢原本嘅環境係冇 love 啊，我唔知有冇咁講，係啊係啊係啊，或者係咯，即係即係咁無形係，係啦，可能就係我哋以前人類幾千萬年之前，我哋係好 spiritual，但係我哋 feel 唔到有 love，然嗯後就要係啊，然後就要逼自己極度嘅物質、極度嘅資本，然後喺呢個情況底下去感受 love，跟住係啊嗯。，why not 咁樣？因為你當我每日都會問呢條問題嘅，即係點解要跌落嚟？點解要 V 字形要跌落嚟？即係點解唔可以嗯直線啊？即係直線唔好咩？即係不嬲留住喺上邊。嗯，但係我覺得點解 V 字形？即係我又唔想 stand 可能影響咗得太多啊。但係即係 V 字形就係 love for love 咯。即係點解要 V？OK，但係我覺得係準確嘅呢一個係啊，唔知啊有冇其他問題？係啊，想 discuss 嘅。好啊，差唔多啦，差唔多，差唔多。好啊，到呢度咁樣。